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Connie 細味人情。呢一集咧嘅內容咧會輕鬆啲㗎。喺你移民生活中，有冇遇過文化差異嘅經歷呢？我咧就有唔少啦，我都唔知道咧係文化差異，總之就係差異啦。唔止喺英國㗎，台灣都有，有啲咧仲係幾烏龍幾搞笑嘅。呢一集同你哋分享一下。不如講下台灣先啦。以前我就住喺台中嘅，咁包租婆咧就要求我現金交租，咁啊冇俾銀行戶口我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每2個月咧就要見佢一次噶啦。每一次見佢交租，佢都買啲小禮物俾我喎，搞到我咧好尷尬。跟住到第4、5次咧，我就學精咗少少啦，就去超級市場，起碼買2個靚啲嘅愛文芒俾佢啦。所以咧交租咧都幾有壓力㗎。其實我又唔係好明白，我所有朋友交租咧都有銀行戶口就咁過帳，我都唔知點解我係要現金交租嘅。唔緊要啦，都係幾特別嘅一個經歷嚟嘅。住喺台灣嘅時候，我就係一個 YouTuber。咁嗰陣時咧，就總會有啲公司咧就會嚟想同我傾談一啲合作啦。咁喺開會傾緊嘅時候咧，慢慢你就會覺得啊，其實個合作機會咧都唔係好高嘅。咁我就好婉轉咁同佢講啊，機會唔係好高喎。咁當然啦，人哋未必好了解，就會鍥而不捨咁喺度說服我啦，就搞到我唔知點算。咁最後尾咧，我嘅小宇宙就出嚟啦。就可能我嘅率直性格就同佢講，唉，其實個機會咧都差唔多接近係0㗎啦。我知道咧咁樣去講咧，會令到人哋有啲難堪，甚至嚇親人。咁但係我又唔係好想嘥人哋時間，費事抱一個假嘅希望啦。所以咧，我都相信嗰陣時嘅好多傾談一定得罪唔少人嘅。至於喺英國又點呢？喺英國咧飲食方面咧，我就好多咧好有趣嘅故事。譬如話啦，我就同我啲外國朋友一齊去飲茶食點心啦。佢哋好有趣嘅喎，點完點心之後咧，就提我記住幫佢哋咧點 soy sauce，佢嘅豉油啊。佢哋乜嘢都點豉油㗎，蝦餃都點豉油㗎。唉，我見到粒蝦餃都覺得慘慘地啊！咁跟住咧，我就問佢啦，咁你食唔食海鮮㗎？佢話食，不知幾中意啊！咁我話你食乜嘢海鮮㗎？佢話食乜嘢都冇所謂，不過咧就唔好俾佢睇到我哋點樣處理咧嗰啲海鮮喎，譬如魚啦、蟹啦、龍蝦啦，因為咧佢話見到佢哋個頭望住佢，佢就覺得好可憐㗎啦，佢驚佢忍唔住咧要抱咗佢咧將佢放生。我又有另外一個故事咯喎，咁最近咧我就去 Costco 買咗呢一盒港式雲吞啦，咁我就好友善咁送咗2盒咧俾我一個本地朋友，咁我就教埋佢，我話呢一個係我哋香港好出名嘅廣東雲吞嚟㗎，你加個麵加啲水煲滾佢咧就應該好好食㗎啦。咁咧過咗幾日，佢就好開心咁 send 一張相俾我喎，大家睇下。入邊係乜嘢呢？佢就攞啲綠豆同埋啲雲吞就一齊嚟炒喎。然之後佢仲話：哇，好創意啊！係咧 West meets East。當我見到嗰張相嗰碟雲吞，我覺得個雲吞都有啲可憐嘅。喺英國講完飲食文化差異之後呢，咁啊講下生活上嘅一啲嘢啦。有陣時咧都會幾激氣㗎。譬如好似話啦，我年中我就需要搬屋，咁我需要轉地址啦。咁喺轉地址嘅過程，咁我就好順理成章咁啊諗住同電力公司、水費公司講，不如你幫我改埋我嗰個名啦。點知呢，原來係唔得㗎喎。我啲本地朋友就同我講啦。哇！你唔好咁貪心啦，你改地址就淨係改一個，唔好再改其他嘢。如果你想再改埋其他嘢，你就不如咧刪除咗你個戶口，由頭申請過啦。我就唔信啦，咁啊嘗試下就不斷咁樣聯絡，
電力公司，叫佢俾張表格我，等我再填翻去改名啦。過咗半年啦，所以而家咧都係唔成功，改唔到。我已經咧決定躺平，由得佢啦。另外一樣嘢令我覺得有啲掹整嘅咧，就係關於汽車續保啦。咁我嘅車就需要續保啦。喺香港嘅時候就好簡單嘅，你儲咗 NCB，自然咧保險公司就會聯絡你，俾一個價錢你。通常咧就因為有咗 NCB 咧，所以你嘅價錢就會少啲。咁你睇下你接唔接受？好簡單，唔接受揾個第二間咯。件事好簡單嘅，1個鐘頭搞掂㗎啦。但係呢度咧係完全不一樣㗎。我記得咧，大概喺到期前個零月啦，我保險公司就聯絡我啦。哇！一加價加30%，咁我就有啲唔甘心啦。咁就要上網去再揾第二啲公司報價。一揾咧揾咗3整日，我已經知道我自己咧好好彩。最後尾揾到一間新嘅保險公司，可以同我先前嘅價錢咧係差唔多相若，因為我都聽到咧坊間好多嘅其他朋友講，哇！大家就起碼咧會加30到50%，但係我都唔明白，其實如果我想 stay 翻喺同一間保險公司，點解冇一啲叫做 loyalty discount 嘅咧？點解又要咁大家費周章費時間去揾個另外一間？咁我就問下我啲本地朋友啦，佢就話：哦，好簡單嘅啫，大家都懶咯，保險公司懶，然後咧受保人又懶，受保人懶就費事睇啦，叫你續保咪就咁續保咯。保險公司懶就費事同你咧就計咁多數啦，咁啊駁你懶。我覺得成件事對我嚟講係有啲匪夷所思嘅。所以咧，我嚟緊嘅醫療保險就嚟又到期啦。其實我係咪又要經歷同一個過程呢？嗱，仲有一樣嘢咧，係我到而家都完全唔能夠適應嘅。究竟係乜嘢咧？就係我哋嘅聖誕節啦。咁你知道啦，喺英國嘅聖誕節咧，就係 family and friends 嘅 gathering。咁啊，好多時佢哋就會有好多嘅聚會啦。咁所以咧，所有嘅店鋪、公共交通工具咧，完全停止嘅。咁我第一年嚟到，應該2年幾前啦，我就唔信喎，就揸架車咧就出去市中心。當時咧我就諗麥當勞都起碼會開嘅，起碼俾我買到杯咖啡。點知出到去咧，成個市中心好似咧電影28日之後，乜嘢都冇，死寂㗎。唉，咁冇辦法啦，唯有返屋企度過一個好寂寞嘅聖誕夜啦。我之後問一啲本地朋友，我仲話俾佢哋聽，亞洲嘅聖誕節同你哋係完全相反，兩個極端㗎。點解呢？你知道啦，我哋就唔係淨係 family gathering 㗎嘛，咁啊會約朋友啦，出去 shopping 啦，咁所以咧啲店鋪咧就會開得比平時更夜，交通工具甚至有陣時就會開通宵添喎，簡直係兩個完全嘅極端嚟㗎。你叫我點可以慣呢？不過咁第2年咧，我就有 Netflix 嘅 Emily in Paris 咧去陪我度過。究竟今年我又點樣過呢？遲啲你哋會知嘅。呻完一大輪嘅差異之後呢，但係英國都會有一啲文化差異嘅嘢，我自己覺得係欣賞，同埋我而家自己咧都會跟嘅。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好欣賞咧，呢度有一啲店鋪咧，純粹淨係賣一啲 greeting cards 嘅。咁我第一次嚟到咧，哇！我直頭覺得件事好奢侈啊！可以開一間鋪淨係賣卡，因為喺香港嘅鋪租咧實在太貴啦。呢樣嘢基本上咧係唔能夠發生嘅。咁所以咧，自此之後咧，我每到過時過節，特別係聖誕節啦，或者係朋友嘅一啲生日啦，甚至佢哋搬屋咧，我都會去入呢一啲店鋪買張卡，親自手寫去寄俾我一啲朋友，因為我相信收到親筆寫嘅卡咧，都會有一絲溫暖嘅。咁我會繼續我呢一種英國嘅文化。呢幾個月識咗一啲新嘅本地朋友，佢哋不約而同知道我喺香港嚟，總會同我講：
喂，你哋香港人呢，有樣嘢係世界知名嘅。哇嚇，咁嚴重？咩係世界知名㗎？哦，你哋係 very famous in hardworking。吓？唔係啩？係㗎，你哋好出名㗎。咁我後尾又聽翻我自己喺呢度住緊嘅本地朋友同我講，佢話佢哋翻工啦，或者做義工啦，本地嘅同事都會好婉轉咁同佢講啊，手腳可以慢少少嘅，或者可以休息下先嘅。其實我都幾 buy 呢一個提議嘅喎。我哋人已經喺呢一度生活，亦都可能係冇以前咁緊張。咁點解我哋要咁急呢？應該學下佢哋點為之叫做 work-life balance 就真。另外一樣呢，就係我發覺一個禮拜前我就知道呢，英國嘅樂隊 The Beatles 咧，佢哋出咗一首新歌喎，就叫做咧 Now and Then。咁我嗰刻咧就覺得好雀躍，就快啲咧喺 YouTube 咧睇佢所有嘢嘅 making of 啦，聽嗰首歌啦。我覺得咧係關我自己事㗎，因為佢係一個好代表英國嘅出名嘅樂隊嘛。咁 Beatles 出最後一首新歌喎，咁我當時諗啊，點解我自己會覺得咁緊張嘅呢？我覺得我好似係英國嘅一份子，呢件事係關我事㗎。咁係咪即係話其實我已經咧開始有些少歸屬感呢？講到文化差異，真係講極都講唔完㗎。你哋有冇相關類似嘅經歷可以同大家分享下？如果當我睇晒你哋嘅留言之後，儲得夠，可能文化差異要出第二集添啊！最後頻道啱啱開始咧，可以收到你哋咧嘅 Super Sticker，咁我非常之多謝有朋友仔咧俾呢啲支持我。咁唔係因為嗰個銀碼嘅多少，而係我好知道咧你哋真係想支持我嘅，我非常之開心嘅，多謝晒啊！好啦，今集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